我冇嘛，係嘛？我冇。好，今日我都參加咗個水魚團嘅，水團唔係水魚團，你想死你？包括團友、領隊，唔係領隊，我係水魚號，水魚號牌未攞到，仲有水魚2號，我真係考緊歷史，經常賺唔少啊！係啦，仲有水魚3號喺度。我哋就搭呢架旅遊車帶我哋周圍去。而家去食個飯，跟住就去鹽田影相。Go！井仔腳雅盤鹽田嘅入口，我哋而家見到咧鹽田好多鹽巴，好多鹽堆，我哋而家去睇睇段風景。而家咧就係行程嘅第2日啦，我哋咧跟住請 Sir 咧去呢個二寮嗰度睇日出啦。Let's go！日出梗係要返酒店度休息返一陣，中午就先至再出發啦。呢個安排真係貼心。不過返到酒店我都冇嘥時間㗎，一於去後街行下，街拍一番。第2日嘅行程喺晏晝，我哋去呢個東石之前呢，就嚟呢度食飯啦。呢個地方叫做水賴角，環境咧真係好靚嘅。剛啱咧，我哋就食完個晏晝，準備咧就搭多1個鐘頭車咧，就去東石水上屋嗰度影下風景同埋影日落啦。然之後咧，夜晚就會去大嶼的祝福嗰個景區去影下夜景。希望今日會有好好嘅收穫。咁我哋嚟到東石水上屋呢個地方嚟影一個特別嘅環境啦。大家睇到我身後邊有間爛屋，睇嚟好似好爛，冇乜特別。但係經過請 Sir 教我哋同埋用 OM System 嘅相機同埋佢特殊嘅功能 ND、GND 同埋慢分，令到我哋可以有多啲嘅創意，影到靚相。我哋一齊睇下我哋今日嘅收穫啦。Let's go！
市。今日我哋就跟住請長上山去呢個南西蝙蝠洞影相啦。我哋而家同團友帶齊我哋嘅裝備上山影相 ，Let's go！ 哇！我哋到啦，冇水喎，同我荷包一樣。哦，好大喎呢個洞！哇！呢個洞好大，哦。準備嚟到參觀呢個四草綠色隧道，呢度咧就係個入口前面。我哋過到四草綠色隧道啦。來這邊，好，來跟他們揮揮手，啊，那現在。哇！啲樹枝好低㗎，可以掂到個頭嘅。往後拍都非常的漂亮。哇！你看，點樣樹枝啊？苗就是單身苗成熟以後要。我哋可以喺呢條橋上邊影翻落條河度，影下啲船。呢度係另外一邊，剛才我哋都有通過呢個綠色隧道，我哋就影下啦。仲有呢啲古蹟可以影下，一秒都唔好嘥。呢個廟咧啱啱裝修完冇幾耐咧，真係好靚，裏面金碧輝煌啊！千祈唔好放過機會影相。我哋而家就準備去大嶼的祝福嗰度影日落啦。就呢度啦。大家盡最後努力影埋佢。
哋第4日嘅景點咧，第一個就去咗呢個果貿區啦，果貿社區。呢個咧係一個眷村嚟嘅。咁呢個眷村咧都起得特別靚，所以咧都好值得嚟呢度影下相㗎。第4日行程嘅第2個景點就係嚟到美麗島地鐵站附近影呢個。旅程嘅第4日下晝，導遊同埋請上咧就帶咗我哋嚟呢度。呢度咧就係高雄市附近嘅一個濕地公園，亦都係有雀仔可以影嘅地方。咁啊，今日我配備嘅設備咧就係 OM System OM3，再加上呢支40-150 f4 至 5.6 嘅變焦鏡，希望可以用呢支鏡咧嚟影下雀仔。係啦，祝大家玩得開心最緊要。今次我哋 OM 嘅攝旅團咧，我哋嘅導遊同埋我哋嘅領隊咧都非常之幫手，同埋咧照顧真係好周到。感受到第一咧，團友嘅氣氛相當之好啦。第二咧，原來高手如雲嚟㗎。咁同埋咧，最值得參加嘅咧就係，因為咧隨住我哋有請 Sir 喎，仲有我哋嘅 OM 老闆啊，跟住我哋一齊去教我哋影相。希望有下一次我哋可以一齊再玩過。如果你喜歡我呢條片，請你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、留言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